我要做班長。小朋友你好，我係英英姐姐。你有冇做過班長啊？未做過嘅話，你又想唔想做呢？孔雀老師而家要選班長啊！到底邊個會被選中呢？做班長啊，最緊要係咩呢？蹦蹦。做班長啊，最緊要聽老師嘅吩咐。仲有呢？呢層你問我梗係話要領導風采咧，就好似我咁咧。沙布，你認為呢？我認為呢，最緊要係上堂唔瞌眼瞓呢。你哋啊都未講到最重要嗰一點啊！做班長呢，其實係要有服侍人嘅心態。好啦，而家呢就俾1個星期你哋去觀察。如果你認為嗰個同學有服侍人嘅心態嘅，就揀佢出嚟成為你哋嘅班長啦。服侍人咁即係點啊？你表哥啊，你好想做班長啊？傻啦，點會啊？不過咁，如果你哋想揀我嘅話，我都樂意嘅。你想我哋揀你做班長嘅話呢，咁就要多啲服侍我哋咯。咩話？呢日下晝，佢哋幾個同學趁住秋高氣爽，一齊去郊外 BBQ 啦。阿呢啊，我想燒粟米啊！袋粟米埋張台嗰度咯。哎呀，而家俾緊機會你服侍我哋喎。吓？咁好啦，我幫你去攞啦。咩話？淨係攞啫咩？唉，夾埋俾你啦。咁啊，差唔多，唔該晒。你表哥啊，你燒緊嘅蒜蓉包好香啊，唔知可唔可以俾塊我食呢？你中意就攞去啦。咁我唔客氣啦，起碼都仲有1塊剩。哎呀，我都唔客氣啦，我就要埋另外1塊啦。吓？咦，個爐冇乜炭咯噃，你表哥啊？吓？又係我？好，就忍住你哋先，等我做到班長之後呢。沙布，今日你係值日生噃，點解仲唔擦黑板啊？我擦咗咯。擦咗？呢度仲係好污糟吧？上面我唔夠高啊嘛。唔夠高可以擔凳仔噶嘛？已經有擔噶啦，不過都仲係唔夠高啊。1張唔夠，咪搭夠2張咯，用下腦啦，沙布。蹦蹦，呢度有沓簿，你攞去校務處俾孔雀老師啦。乜唔係你拎咩？你係班長喎。你知道我係班長就得啦，我叫你拎就拎啦。阿呢啊，你笑咩啊？吓？可以服侍到你哋呢，我真係感到好開心啫。咁我嘅粟米呢？仲有加炭啊？冇問題，冇問題。遲啲你哋就知噶啦。班長選舉已經有啦，今年嘅班長就係阿呢。阿呢啊，你以大比數勝出噃，睇嚟啊，你真係深受同學嘅愛戴啊！大家俾面啫。咦，塊黑板擦得唔係好乾淨噃，邊個係值日生啊？係我啊，孔雀老師，我企喺張凳度都唔夠高啊。哦，咁班長你會點處理呢？呢個問題我已經一早諗到啦，老師，叫沙布擔夠2張凳，咪就可以解決到啦。咩話？擔2張凳？哦，實在太危險啦！其實你幫佢擦乾淨咪得咯。呢沓簿你一陣小息，你拎佢校務處俾我啦。好啊，我會委派同學仔去做噶啦。委派？
咁點得嘅呢？呢樣係你嘅責任嚟噶嘛？吓，又係我，咁我咪好唔得閒。唉，咁邊個服侍我啊？點解孔雀老師要揀樂於服侍人嘅做班長呢？原來聖經教導我哋話：你們中間誰願為大，就必作你們的用人。即係真正嘅領袖呢，就係懂得服侍人，而唔係咧俾人服侍噶。耶穌呢，無非係想我哋好似佢咁，懂得謙卑捨己嘅精神。我哋一齊學效主耶穌啦！